今朝玩完酒店個無邊際泳池，而家就去做 SPA 啦。呢條街咧就好多 SPA 可以揀嘅。咁我哋今日就 book 咗呢一間 Alo Spa。做完按摩有好豐富嘅水果食，大推啊！超完就出發去峴港另一個人氣景點會安古鎮。我哋今日趁咗化妝，我哋係紅色組，後邊係藍色組。佢呢度好多建築咧都係黃色啊、橙色啊，其實都好 colourful。首先嚟打卡樹木畫花 cafe， 推薦大家上上層，有戶外茶座區，喺呢度打卡真係好有 feel 啊！跟住我哋就去坐椰子船啦。如果跟 Klook 買椰子船嘅 package 咧，個集合點咧就喺呢度啦。我哋出發玩椰子船啦，仲借咗頂帽俾我哋打卡。Coco 啦！哦，easy 啊，真係好辛苦。係啊，超暈。玩完椰子船就返古鎮放水燈，水燈可以親手製作。呢度畫咗隻菠蘿包，減肥成功。減肥成功！導遊介紹嘅烤撈同埋 chicken rice，cheers！夜晚同朝頭早真係差好遠，勁熱鬧。我哋買呢個俾菠蘿包，諗住呢個 size 應該差唔多。佢個頭咁大嘅喎。係喎，我哋買咗頂帽俾菠蘿包。最後一日天氣超級好，當然要去美溪沙灘兜一轉啦。我哋間酒店，我覺得我黑咗幾度咯。哇！米芝蓮啊！旅程最後一站要買手信。越南版嘅萬寧。頭先嚇死我，已經俾人捉住鎖咗個袋。原來大袋都係會鎖一鎖嘅。呢層有啲 feel， 似買到啲零食手信。呢度12.9，我哋樓下嗰間15,000，呢度12,000，呢
呢隻好食，好多榴蓮嘅零食。我哋嘅戰利品，呢度買咗港幣200幾蚊，超重。越南版嘅雪冰，咁今次試得啤梨味。拜拜月亮。